前幾日睇翻自己啲片，發現有一件化妝品係我啲片嘅常客，就係 Maybelline Sky High Mascara。諗下真係好似 keep 住用佢，最中意佢持久唔容易得特別嘅 Lip Lock 技術，令我呢啲超眼嘅睫毛都可以 keep 到全日唔塌，冇變熊貓眼。另外專為亞洲人設計嘅5面拱形梳頭，雖然唔係幼細嘅嗰種梳頭，但係佢真係好似有5把梳咁去梳開啲睫毛，根根分明，唔會有曱甴腳，貼合眼型由根部撐起，同時做到24小時纖長。分享埋搽 mascara 嘅小技巧，第一下我哋將梳頭斜斜地咁貼住根部上第一層，第二下就用正面嘅梳頭梳開，分開前中後段上 mascara， 更加可以照顧到每一條睫毛。下眼睫毛我哋豎起之數，好多韓國化妝師都用呢個方法噶，俾啲耐性都可以做到公仔眼咁嘅效果。化妝師角度就知道佢哋嘅調色做得好好。3款顏色入面，我最常用嘅係黑色同埋啡色，黑色夠黑唔會變灰，啡色亦都唔會太淺，好啱深色同埋暖啡色嘅 con。mascara 襯翻 con 嘅顏色，成個妝容亦都會更加統一。而新出嘅霧粉中可以做到好通透嘅眼妝，好啱啲啡色同埋淺色嘅 con， 仲可以做埋眉 gel， 推薦俾日系嘅妹子同埋染咗淺頭髮嘅人。3款色調完全足夠應付到唔同嘅妝容，做到我成日講靚嘅妝容一定要統一色通。大啲嘅係佢哋標榜玩過山車10級大風都可以 keep 住唔塌。嗱，過山車我就唔敢玩啦，我用風筒開最大嘅風俾大家睇下。喂 OK 喎，都過關喎。而家 Sky High Mascara 都係99蚊咋，加埋定妝小奶蓋套裝都係179蚊。佢支定妝小奶蓋噴霧超級幼細，成個妝都可以 hold 到全日，真係抵到黐線啊！而家你唔入手我都唔知你等咩啊。